城市獵人今次實搞掂你嘅，去死啦！點解啦？我搞掂咗城市獵人啦！有冇搞錯啊？城市獵人都有拍檔嘅咩？點解我唔知㗎？你梗係唔知啦，我哋兩個加埋先至係城市獵人。係安來。係，我就麥雞啊！你平安到步可喜可賀。私人提醒你，你個女嘅處境而家比你更加危險啊！你點解要咁做啊？豈有此理！太過分，太過分啦！正啊！果然都冇得頂啊！呢啲先係大師級製作啊！嗱，孟波啊，啱嚟咗啲新貨啊！哇，好嘢啊，老闆，你真係唔話得啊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，你條衰仔又先走嚟呢度成日話唔做嘢，快啲跟我嚟睇下有冇公開。維香小姐快我上嚟真係犀利啦，係佢先至到孟波揼掂嘅啫。你放過我啦，好冇？睇
係啊，有生意啊！10萬火急，請你哋盡快嚟東京餐廳方井良治。委託人係個男人嚟噶喎，不過9成9都係保護佢個女噶啦。你隻衰嘢，出埋你今日屎叫，孟波，你快啲躝出嚟啊！肥婆奶奶你話咁容易俾你捉住，我仲係孟波嚟嘅。哇，夠晒成熟又有氣質，好正啊，好正啊！用咁大膽、咁有品味嘅方法嚟揾我做嘢嘅人，你係第一個。閣下就係孟波先生。係，我就係孟波偵探社嘅執行董事孟波，請多多指教。我個名叫做馬天尼路斯。好，咁起程啦，時間冇多啦。哇，唔係啊嘛，又會咁主動都有嘅，發達啦，嚟啦！孟波又同靚女一齊，靜靜雞接咗單生意，唔話俾我知係咪？睇你搞乜？你就好似一朵盛開嘅玫瑰咁，散發出清新同埋誘人嘅香味。你令到周圍嘅花朵都變成不知所謂嘅雜草。你把口啷過油咁，幾識氹女仔啊！你嘅高貴同美麗實在令人無法抗拒。哎呀！啊！呢度又宏偉又有內涵。如果啲政治家好似呢座大廈咁就好啦。詹姆士麥佳亞，你識得佢嘅咩？佢係加納共和國下任嘅總統候選人啊嘛。佢而家係民主運動嘅領袖嚟。照我所知，詹姆士麥佳亞將會同軍人出身嘅現任總統嚟一次短兵相接。本來麥佳亞係反政府嘅活躍分子嚟嘅，不過佢被囚禁咗16年，2年之前先被釋放。如果麥佳亞勝出嘅話，加納共和國就可以踏上民主之路。假如現任總統連任嘅，咁樣就會繼續由軍人統治。我有個不祥嘅預感，唔通麥佳亞就係你個 boss？今次我個委託人就係佢？冇錯，佢就係你嘅委託人。咁唔好意思啦，我孟波一向都唔會接男人嘅生意。咁我呢個做秘書嘅好難做㗎噃，橫掂都嚟到啦，見下佢先啦。好啊，冇問題。不過你要陪我玩翻晚先得㗎噃。你做乜嘢啊？快啲放開我啊！我親眼睇住佢行咗入嚟嘅，孟波就衰嘢實喺呢度嘅。你靜啲好唔好啊？知唔知呢度係咩地方啊？靚女，哎呀！你阻差辦公，我而家要拘捕你。啊？乜原來你係差人嚟㗎？係保護 VIP 密探啊！快啲起身！新莊小姐，你放咗佢先啦。但係露絲小姐啊，呢個人點可以放㗎？佢係麥佳亞先生嘅客人嚟嘅，放咗佢啦。吓？麥佳亞先生識啲咁嘅人？係啊，唔好意思喎。不過其實我都好想一世俾你捉住㗎，你捉我翻去啦。點會咁㗎？係啊，究竟佢哋喺度搞緊啲乜嘢咧？搞到我而家一頭霧水啊！麥佳亞先生可以接受我哋個訪問嗎？係唔可以啊，唔可以啊！麥佳亞先生，請你講幾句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冇得交差㗎。係咯，關咗佢嘅對手。要勞煩你嚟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其實實在嚟得太過急。係咁嘅，我想揾個私人保鏢啊。我諗我唔可以應承你啊，因為一向以嚟我都係唔保護男人嘅。喂，孟波啊，你講乜嘢啊？我有大把保鏢，唔需要勞煩你嘅。我想你保護呢個女仔。呢個咪頭先左頭左勢嘅差婆嚟嘅？新莊安來，我希望你可以暗中保護佢。我真係唔明啊，點解密探都要揾人保護嘅？佢保護人就差唔多。係咁嘅，我接過一個恐嚇電話，唔知點解呢個人話會對呢個女仔不利喎。